大家好，歡迎收聽黃法靈玄學觀。咁今日咧又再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擇日生 B 嘅問題。咁點解又講呢樣嘢咧？咁事緣咧就係話我有一位學生啊，咁佢有一日就 send 咗個盤出嚟咧，就話係佢朋友揾咗某位師傅嚟擇日生 B 嘅咁樣。咁當時咧，我睇到呢個盤咧，我就話邊位師傅咁叻啊！揀過呢個日子成世人乜都要同人爭嘅喎。咁而家喺途中咧，就睇到嗰個盤咧，就係來自於今年嘅日子嚟嘅。喺秋天丙申月出世嘅揀咗。丙午、丙申、丙辰、丙申睇，哇！四粒丙火透晒出嚟喎。但係當時咧，我個學生咧就講就話呢個師傅唔出名嘅。咁其實佢出唔出名就唔關事嘅。出名都唔即係得罪講句出名都唔代表咗一定係啱嘅。咁點解我會話喂成世乜都同人爭咧？咁最主要原因四粒丙火透天。一判呢個格局之下就判咗乜嘢咧？一粒木都冇，仲要四粒丙火透天。咁當然你話喂都有個嗰個丙辰嘅神土都有藏木喎，但係最慘弱到不堪咧，有兩粒辛金喺地支夾住啦。咁重火蝕都蝕乾晒啦，神土藏嗰粒都係一粒乙木。我最主要嘅睇法就係話同人爭呢下先至係問題。點解咧？其實可以喺個命盤度咧解釋到俾大家聽。丙火日主前後都有丙火。好啦，八字咧就話喂丙申嚟合噶嘛，辛金嚟合佢個丙火，係咪亦都可以合佢咩啊？前邊嘅丙火同後邊嘅丙火啊？咁即係話辛金係呢一個命格嘅財星，喂男命嘅，咁你要成日同人爭女，要同人分妻，係嘛？咁如果女命咧，咪又同人分夫，又要爭，係嘛？即係男女命咧，呢個都唔可以用嘅，真係即係我就非常不明白呢個乜嘢師傅走去幫個細路揀個咁嘅日子出嚟，係嘛？即係講得嗰個格局嗰個叫做或者我哋叫名稱嘅話咧，我一望身弱無醫，最大鑊就係啦，身弱無醫一粒印星都冇，財星又被夾克，父母緣薄，點會揀得落手㗎？所以有時咧成日都講擇日真係分分鐘即係唔識嘅咧，最慘嗰啲父母就係唔識嘅話點啊？只能夠信嗰個師傅，但係可惜咧，可能嗰個師傅都自己都係即係講句就係話佢都半桶水，或者佢個認知嗰方面都係有問題嘅。咁再講就正如就係話頭先講到就係話如果講男好女好，尤其是女命添感情即係分分鐘做阿四呢個真係做阿四。點解？四粒丙火啊嘛，咁你要同人分啊嘛，咁你唔做阿四都做阿三啦。我當頭嗰兩粒丙火第一、第二，咁你排第三嘅，咁你係咪第三粒丙火啊？後邊仲有一粒係嘛？唔做阿四都做第三啦，即係叫做三姨太咁最慘一樣嘢啊嘛，佢呢條命嫁唔到有錢老公啊嘛，你嫁到有錢老公都還可以啊。更搞笑就係一樣嘢就係咩咧？就講到就係話點解佢會揀呢個日子嘅咧？咁就係話咁我呢位學生即係同學啦，叫八字班同學，佢就話咧佢朋友講朋友話如果呢日出世咧就財氣通門戶。哇！我聽到真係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即係點通法咧？咩叫財氣通門戶？到底佢知唔知咧？所講嘅書中記載財氣通門戶，話明通門戶啊嘛，即係話
你要成柱係財先得噶嘛。你只不過係月令有粒財，仲要俾火克住。再第二個原因就係話呢粒財係為忌神，忌用嘅點會有錢啊？即係我直頭講啊，我話想有錢都難啊！即係簡單啲講咧，呢個命盤咧，呢個命盤如果真係用咗呢個命盤出世嘅咧，其實就係只係虛有其表嘅啫。咁即係其實咧，我哋成日都講啦，係一個命理師咧，其實如果對八字嘅認知不足咧，仲要去幫人擇日咧，真係害死人嘅。其實真係唔好真係唔好害人咯。即係擇日咧，去幫個 B 出世咧，其實真係責任好大。所以做父母咧，一定要謹慎。咁當然啦，喺父母角度，佢都唔知邊個師傅得或者唔得。呢個係好困難嘅，咁只能夠就係話順產咯，係嘛？我不嬲我都見我個概念就係話講順產。你話喂，你健康結構問題、身體問題不能順產，醫生一定要你開刀嘅，咁呢個就冇辦法。但係真係如果要真係真真正正揀日子俾小朋友出世咧，咁啊真係要好謹慎嘅啦。咁好似就係話講有一集我同我台長做嗰個節目。又係講個擇日嘅問題，咁當中我揀咗呢個今年嘅6月14日嘅巳時出世，咁嗰個媽媽咧都真係揀咗，都接受我講呢個日子，咁順利出世，叫做咩健健康康冇病冇痛呢個係開心嘅，但係呢個而家我講緊呢個4個丙火呢一個八字咧，其實就係非常之唔好嘅。希望咁當然啦，佢未到呢個日子，亦都希望當時我嗰位同學就同佢朋友講，就話俾佢聽，真係千祈唔好用呢個日子啦。用嘅話咧，我相信真係難搞，或者會辛苦咯，係嘛？話真係一出世乜都要同人爭，讀書又同人爭，感情又要同人爭，再嚟連工作都同人爭，點解咧？佢一粒官星都冇嘛，嗰啲咁強嘅比星即係所謂嘅嗰個叫咩劫比混雜啦，係嘛？個丙火係佢比，個午火就係佢劫比混雜，咁你係咪要同人爭？連工作都要爭埋即係呢下呢個先至大問題因為個水就係佢個官星啊嘛，咁重火點會有事業啊？唔好話錢添係嘛？你冇事業何來會揾到錢啊？所以嗰個師傅話論述就話財氣通門戶，其實真係講句衰啲咧，真係笑死人啊！即係識嘅就俾你笑死，唔識嘅俾你嚇死。即係有時唔係得罪講句，所以擇日真係唔係咁簡單嘅。所以咧喺命理上咧，一啲喜忌神要識得分配斷格局，先至可以做得呢樣嘢嘅。唔係話真係好似本書講乜就代表咗係乜唔係真係讀死書啦。呢啲叫做其一呢個即係我啱啱所講嘅就係呢個。佢四條柱呢8個字嘅睇法啫喎，再睇埋第二重，連運都冇行，連運都冇得行嘅最慘係嘛？如果係男命咧，直頭冇運行，如果係女命咧，都可能有少少運行下嘅，但係問題係乜嘢咧？問題就係話運過即止啊嘛，女命嘅係後生嗰陣時都有20年嗰個叫做。陰運行下，如果係做男命嘅咧，即係我唔知佢係男定女。如果男命直頭一啲陰運都冇得行係嘛？咁係咪真係害到人嘅？真係呢樣嘢。所以咧真係如果有緣聽到我呢一集嘅朋友們，如果你身為父母嘅話咧，你真係要謹慎去揀一個真係識得擇日子嘅一個師傅咯，係嘛？即係唔好話你揾嗰個出名好唔出名好因為嗰種論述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即係唔使信邊個㗎
我都唔使信嘅，信事實嘅啫。真係呢樣嘢就要謹慎。咁好啦，大家聽完我呢一集嗰個講解之後，希望有個得着啦。記得 like、share、comment，撳埋個鐘仔。我再有啲新嘅 topic 咧，我會再同大家分享下嘅，係咁多啦，拜拜。